呢邊唔好啊！呢邊做得好。中間有個棚嗰度咧，落行一。哦，晚上。嗱，你坐呢邊啊，應該拉過去都差唔多啦。拜拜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其實你唔使數都得嘅，起碼我掌印咗俾我睇嘅。唔係個問題，你成日咧真係唔去睇翻嗰段片咧，你就諗死啦。OK， 跟住一諗唔係喎，我即刻攞翻個相段片出嚟望一望先。講埋。271，有啲係仲有㗎，你望到。將嗰啲條咧就框喺度，入邊冇晒咯，入邊要天就咁啱啱呢度。有啲嘢白白天唔係。雲泰嚟㗎呢個。緊張一個喺度。唔係喎，呢邊係泰，咁後面嗰個就窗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窗嚟㗎。我反而窗嗰度其實唔係燒得好勁嘅喎，都仲好多窗喺度我見到。仲好多窗眼喺中間度就好多窗喎，上面頂就冇晒咯。呢度係泰嘛？我記得後邊有鬧嘅。我記得姓啦。我係啲蠟燒個鏡嚟㗎咋，你真正見到好多咁坐度啲蠟全部燒冇晒窗，中間就好啲㗎啦。大房嚟嘅呢邊。中間細房兩邊大房，大房3個窗㗎嘛，細房4個窗，2個窗2個窗嘛，咁樣分㗎嘛，佢兩邊細。啊，雲道冇㗎啦。係燒定得啲窗框咯，但係裏邊應該都冇㗎啦。嗰個應該燒嚟㗎啦。嗰個嗱，我睇住。玩得成個鬼屋。邊個啊？鋼鐵啊？我見嗰個窗嘛，吉咗嗰個嘛。你有個窿喺度啊？係啊。呢邊哦，啊？見到，係啊，嗰個冇啦，嗰個。嗰度。哇，好仲會燒上去咋？嗰個小燒房裏邊咋？係啊。喺小房裏邊豆腐出嚟㗎。喂，下邊全部有物，有啲咩？有啊，豆腐船咧，原來。係咪㗎？嗰日燒到咧，下邊全部有啲物。哇！呢度好彩唔係住，好彩唔係住雲生啫。嗰個唔好睇啦，嗰個。咁多天就飛啊，原來嗰啲防火膠嚟嗰個產品飛嚟。唔係啊，佢應該係嗰啲綠色網嗰啲飛咗過去啊。即係放啲綠色網飛咗過去，跟住就點着咗佢嗰啲排先嘅，排就點樣？真係點樣冇㗎，跟住就爆窗咁咯。話就係嗰間係陰光，上面都冇燒雲嘅，上面。啲天咗啊！嗰度。係啊。我嗰日企喺度嘅時候咧，有好多火舌都飛過嚟。喺樹上咩？我還見過嗰家就唔好彩咯，其他全部都仲冇燒㗎，我仲順便燒到。譬如你望下深綠色嗰啲網咧，咪有啲窿嘅，見到燒咗啲嘅，嗰個咪左燃咯。深綠色嗰啲網係左燃嘛，淺綠色呢一紮咧，全部係助燃啊嘛，黐眼㗎。係啊，因為佢嗰隻係左燃啊，所以佢就冇蔓延出去咯。嗰邊嗰啲？呢啲就係出嘢咯。冇燒到嘅。因為好在啲風冇吹入到去嘅火線。嗰啲燒咗一個窿嚇，一個窿就燒唔到上去咯。美珍椅嗰邊啊，係啊，下邊啊，全部縮埋一堆咯。我哋嗰度上面嗰紮全部都係深綠色嘅啲網。係啊，同埋因為嗰時我哋嗰層係凹咗去咧，所以打風咧啲網冇吹走晒㗎。係啱嘅。冇啊，全部燒晒咯。第一次都係用乜情況先啊？一次係咪一次？兩次好似。話最勁嗰度咧，仲有幾間木頭喺度喎。如果係話有嗰啲無煙